突然好想食焦糖布甸加滑沙比加豉油等於海膽。預備咗3款唔同嘅紫菜，首先將啲布甸擺落個碗度，然後加滑沙比豉油撈勻佢。可以試食啦！用韓國紫菜嚟包住呢啲布甸，唔知嘅質感係點嘅呢？等我試下先。大家睇下，個外貌真係好似海膽啊！哇，非常之美味啊！啲紫菜好脆口啊，啲質感呢都有啲似海膽嘅。呢款咁美味嘅焦糖布丁滑沙比豉油海膽真係好好味啊！又試下呢個火雞紫菜配上呢個布丁，個味道又係點嘅呢？呢款紫菜本身係非常之辣㗎，配上佢嘅口感咧更加濃味，更加美味啊！原來配上紫菜咧，加呢個布丁咧係好好食㗎，我真係食唔停口啊！又試下呢個老闆紫菜先，哇，個質感就咁加好味啊！因為咧個本身咧係非常之脆口啊，就好似食緊薯片咁樣啊！食完呢款咁美味嘅焦糖布丁，今次就介紹大家用另一款蛋撻去做呢個美味嘅海膽啦。做法一樣啦，加滑沙比豉油撈勻佢，加上紫菜，唔知質感係點嘅呢？佢個樣貌都非常之似海膽喎，個質感咧就比較厚身啲啦，同埋咧就冇布丁咁滑身。但係咧我就中意呢款味道啦，因為咧佢吸收晒紫菜、豉油同埋滑沙比嘅味道啊，非常之濃味啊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介紹用布丁製作嘅海膽同埋蛋撻製作嘅海膽啦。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呢2款嘅食法啦，不妨試下喎！焦糖布丁加豬蛋嘅海膽。